冇事發雞。歡迎光臨啊！好，太無禮啦！武家大人，請你見諒啊！佢都係冇事嘅命根，絕對唔可以俾人整污糟嘅。係邊個？我住土係冇辦法戰鬥嘅，我就係赫赫有名嘅餵食將軍。分明挑戰我啫！你放心啦，只係刀背嚟啫，你即刻離開。你因住你，呢位武家大人，好多謝你救我一命啊！真係唔知點報答你先好啦。客氣啦，你唔使介懷喎，我只係飯後喐動一下啫。客氣啫，你唔使介懷喎，我只不過係飯後喐動一下啫。好有型啊！呢個為食將軍啊！鋤強扶弱，抱打不平，替天行道。我係個武士就好啦。咁就易啦，隨時都可以做到啊！係咁，即係點啊？大雄，等我一陣啦，冇事發雞。呢樣嘢幾得意喎！只要將佢安喺個頭度，咁你就會見到自己，好似置身喺古代世界咁噶啦。你可以盡情咁體會下武士嘅生活啦。就咁安上去就得噶啦。大雄啊，喺22世紀嘅細路就係用呢種法寶玩武士遊戲噶啦。嚟啦，大雄啊，我哋都玩翻次啊！少爺，我可以同你比試一下嘛？原來多拉有衛門，你嘅刀法都唔簡單噶喎吓！少爺你都唔錯啊，刀法水平提升咗好多喎！有刀胡浪，父親大人，要保持肅靜。係你哋唔好再喺屋裏邊嘈啦，要玩出去出邊玩啊！係嘅，我知道啦，主公。哦，好啦，我哋就出去外邊修煉下啦。兩位，請等一等。順道幫我買少少嘢啦。義不容辭啊！回程嗰陣幫為父買包糖啊，拜託晒啦。原來叫我買包糖啊！我明啦，父親大人。其實為父而家戒緊糖噶啦，唔可以俾你娘親知噶。知道。少爺啊，呢件工作事關重大呀。冇錯啊。你哋兩個點解講嘢咁古怪嘅？好啦，我哋起行啦。少爺要萬分小心啊！原來你哋玩緊武士遊戲啊？係啊，冇錯啊，爸爸。無論點艱辛，都要幫父親大人買到糖。唔知大雄搞唔搞得掂呢？有賊匪啊！賊匪你唔好走啊！賊匪你咪走啊！唔該你啊，呢位武家大人。結果都係俾佢走甩咗。仔你唔該晒，哥哥仔，全靠你咋？嚴重啦！呢個賊匪喺度作奸犯科，身為武士點可以唔理呢？我都只係飯後喐動下啫。大雄當正自己係武士咁啊！有啊有啊！你好嘛，靜香公主。係大雄大人啊！今日你係咪有咩地方要去啊？
父親大人叫我出嚟辦啲事啊，我要去隔離鎮啊。啊！放心啦，靜香公主，唔使替我擔心嘅。我身為武士嘅，就要為家主拋頭顱灑熱血啊！靜香公主，你要好好保重啊！好啦，告辭啦。點解叫你靜香公主嘅？大雄真係古怪啊！唔知啦。啱啦，大雄，見到你就好啦。我哋而家去打比賽啊，但係又唔夠人喎，你嚟埋啦！哎呀，呢場戰事關係重大，我哋絕對唔可以輸噶，知嘛？你即刻出戰啦！好對唔住啊，呢一場戰鬥，在下實在冇辦法參加。何出此言？點解冇辦法參加？咁嘅係因為打仗嘅嘢，其實你個武膽匪女，兵凶戰危，點可以退縮噶？膽小如鼠，簡直有辱武士之名啊！但係我趕住去幫父親大人辦事，無法抽身啊！你無謂多講啦，既然你漠視戰鬥嘅重要，就嚟同我決鬥啦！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呀，又想走，佢話你哋放我啊！係走啊！咪走啊！大雄，咪走啊！你喺度啊，大雄！大件事啦，要幫下佢至得噶啦。請救救小人啊！咪走啊！大雄，呢兩隻嘢想到大雄點呢？嗬，真係好啊！咪走啊！且慢，你哋兩個啊，睇嚟作奸犯科，唯恐天下不亂啊！停波，快啲停波啊！停波！殺咗個程咬金添，撤退！好勇鬥狠嘅兩個武士，係啦，你會受傷啊嘛？冇啊，多謝救命之恩。冇受傷就好啦，謝天謝地。好彩得到身啫。想要做個出色嘅武士，就要有永不言敗嘅決心同鬥志。係，願聽恩師教誨，學生自當竭力而為。咁樣先至係為師嘅好徒弟。繼續你嘅工作，路上小心啊！多謝恩師嘅鼓勵，感激不盡。告辭。做咩啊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兄台啊，已經到咗岸啦。有勞船家。哦，你要嘅嘢啊，你幫你父親辦貨啊？冇錯啊，係由鄰鎮嗰邊過嚟嘅。原來係腳程咁遠嘅地方啊！邊係啊，都唔算得係咩事啫。呢個年頭好少少年好似你咁噶啦，回程嗰陣你記住要小心啲喎。呢個大雄卒之幫爸爸買到嘢啦。告辭啊！記住做事要貫徹始終，有頭有尾啊！我知啦，謝過婆婆啦。你要加油啊！好球二啊！係最後一球啦！竟然用弓箭，太卑鄙啦！馬上停手！大雄啊！等我嚟助你一臂之力啊！喂，你又搞乜嘢啊？你有本事就放馬過嚟！大雄，你又做咩啊？呢個時候你唔好阻住晒啦！咁嘅場面就等我嚟幫你啦！係最後一個回合嘅反勝機會啊！你真係好頑固啊！我用多言啊，同我退開！呢個敵人等我嚟處理啊！嚟啦！我認輸啦！真係神乎其技。大雄大人，小人有眼不識泰山。大雄，你好犀利啊！間中都幫到手啊！我已經辦完事翻嚟啦，哦，你平安翻咗嚟啦！已經買咗翻嚟啦，請你查收啦。
你唔好大聲啦。官人，你咪講我以後唔再掂呢啲嘢嘅咯，冇事要講得出做得到噶。原來我有講過咩？今日無論如何都唔可以姑息你，受罰啦！哎呀，你放過我啦！唔使求情啦！哎呀，啊！放過我啦！你唔好走啊！食埋你入先啦！冇得傾啊！放過我啦！你講好咗以後唔再講啊！原來任何時代最強嘅人都係屋企嘅太太啊！